IGG 愛自己，睇片之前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歡迎大家翻嚟 IGG，記得 follow 我哋喎 ，IGG follow me。冇錯咯，係啊。今日我有一個困擾，咩困擾？呢排食咗好多，係啊，好懶啊，真係懶。其實有啲好簡單嘅方法，不過真係要持之以恆嘅。咁而家大家跟住我一齊做嘅喎。好，嘥你少少時間啫。雙腳要同個肩一樣咁闊嘅，然後將隻雙手交叉喺個肚臍呢個位，慢慢向胸腹推上去，然後喺胸腹之後就反手，跟住吸氣向上推，可以唔望上去嘅，淨係向上，向到你盡為止。可唔可以再盡呢？得唔得啊你？得。好啦，再嚟一個深呼吸，努力啲，提肛，唔好唞氣，然後慢慢將手指鬆開。好啦，轉一轉個碗，手碗，然後就咁樣慢慢落嚟啦，係啦，慢慢落。哇，好攰啊！好啦，攰都要做喎，至少都做10組啦，係咪？係啊，要慢啊，要配合呼吸，又嚟得組咯喎。我哋做4組俾你睇啦，上嚟去到個風之後點啊？反手吸氣，推上去之後點樣啊？個肩要拉後啲，然後嚟一個深呼吸，輕輕放手，然後反面慢慢落。好啦，你做一做俾我睇，睇仲啱唔啱？你做一做嚟睇下，好攰啊！跟住點樣啊？雙手交叉之後點啊？反手，係反手，我跟住啦。向上，然後咧拉直，再嚟一個，好直，再嚟一個，係深呼吸，頂住，係頂住啦，然後放手，然後反手，係我跟住你噶啦，係慢慢落，要好慢，哇！嚟到呢個位咧係好酸軟嘅，但係大家要繼續，好，最後一次啦，係雙手交叉向腹上面，再慢慢反手喺胸部之後推上去，點樣啊？hold住，拉到再拉上啲，深呼吸一下，哇！放呼吸，慢慢反面之後個手腕，然後慢慢，你感受啲氣，喺你兩側慢慢落。哇！我有少少汗出啦。係啊，滴緊汗啦。好啦，其實我只係偷懶咁做咗呢個4組啫。咁我哋而家休息下啦。最好咧，每一次都係做到10組啦。10組係啦，10下㗎。如果你有時間得閒咪做下咯。係。好啦，為咗要減肚腩，大家要努力咯喎。冇錯啦。IGG follow me。